negotiable instrument 咧就係一啲大嘅 promissory note 只係裏邊其中之一啲嘅。呢啲有10年以下、10年以上、1年嘅。咁但係呢啲我哋唔使記嚇。股票裏邊有啲乜嘢我哋唔使記。因為呢啲標係講緊嗰啲國債。即係好似嗰啲 treaty 㗎嘛。係啦。哦，即係唔係講緊嗰啲唔係俾你日常嗰啲標。唔係，咁係跟住咧，我哋 pawn 同埋 fee 啦。pawn fee 同 grace period。pawn 咧嗱，我哋只要記得咧就係、你 one pawn 咧就即是等於1%。我哋用 one pawn 嚟買低嗰個 interest rate。咩意思咧？就即係話有一次有一個人，佢有兩個情形。第一個情形咧就係話，佢如果要借60萬，咁佢咧一係就係 no pawn no fee， 唔需要俾 pawn 又唔需要俾費用咧，佢咧可以攞到5厘息，得唔得？咁於是咧，另外咧呢個就係 B of A 個經紀同佢講，但係咧同一個經紀佢咧就話，不過如果你想係攞低啲息嘅話咧，咁係4厘75，大家都係同樣都係30年啦嚇，你咧只需要俾 one pawn 就得㗎，即係 1% 啦。咁於是個 one pawn 呢啲咧係一次性嘅。嗰啲 pawn 係咪即係 down payment 啊？唔係，係呢個咧就即係話買嗰個窿要俾嘅費用，佢用一個專有名詞啲，就叫做 pawn 咁嘅意思啫。哦。即係個你買嗰個窿唔俾啲 fee 走。佢 pawn 同埋個 fee 咧唔同嘅 ，fee 咧就係焗住你一定要俾㗎，但係 pawn 咧就係話你如果想選擇係買嗰個利息，嗱利息呢啲唔係一次性㗎嘛，利息係你借咗呢60萬，你每個月你都要俾㗎嘛。這個利息低一點，要給 pawn 的費。咁那個利息高一點，沒有 pawn 的費。所以咧 pawn 咧就係 fee that are charged by the lender， 嗰個 lender 當個 borrower obtain a new loan。fee 咧就係嗰啲使費啦，但係 pawn 咧 may vary to 1 pawn to 7 pawn of a loan， 佢可以係1個 pawn、2個 pawn、3個 pawn， 甚至乎去到好高，去到7個 pawn 都得㗎。你咁一個 pawn 即係1%。1個 pawn 係一定係1%，係一定。咁係即係嗰個 down payment 差唔多。不是 down payment，銀行收你的時候。我唔會用 down payment 講點解咧？因為而家我哋咧係同你要記得，而家呢一課全部咧，你咁記係同屋無關。係啊。你咁就最好。借貸款我哋可以做餐館買賣，做 business， 唔係做屋都得㗎。嗱咁跟住 grace period 咧就係 period where the lender allow late payment without penalty 啦，即係話通常係8日，1號你俾個 payment，8號佢都唔會罰你，過咗8號佢就罰你。好啦 ，refinance 就係話我哋買間屋翻嚟，嗱我由 first time home buyer 冇錢借錢買叫 purchase。但係佢係同 refinance 係兩回事嚟嘅。refinance 就係我本身有一個窿，佢知道你已經好好㗎啦，好掂㗎啦，你只係想將呢啲咁嘅息啦 terms 咧係轉嗱，所以咧我哋而家呢度要記第二樣嘢咧就係、是、呢個咧係深少少啫，但係咧你唔使驚，因為係我咧做咗3年窿咧，所以我就熟啦。嗱、這個、呢個咧就係、是、由零到買。或者係唔一定係第一間屋，總之你買一間屋 purchase，我哋其實做窿咧只係2種嘅啫，一就係 purchase， 第二就係 refi， 冇啦。咁 refi 咧我哋要記咧就係、是、叫做 R&T rate 嚇 rate and term。其實 refi 咧係 exactly 即係話 rate and term 嘅啫。點解咧？你諗下。其實我哋做 refi 講嚟講去，只不過係將自己原先嗰個 rate， 梗係撳低啦，冇人撳高嘅啫。由5厘轉到4厘，所以轉個 rate， 將個 rate， 將個 terms 由5年轉到7年、10年、15年、30年。咁所以咧 refi 其實就係根本係 R&T 嚟嘅。咁嗱，由而家開始嚇，因為咧，我想你學嗰陣時咧，你學得好，同埋你出去咧，同啲人講嗰陣時咧。係人哋知你識啊！由今日開始，你記住，人哋同佢講 refi， 你即刻要 rate and term， 唔得。咁你做填表啊嗰啲嘢咧，好易嘅啫。你係啦，我要轉個 rate and term 啦。咁於是人哋哇你老手喎咁。好啦，另外咧
就係咩咧？就係、一啲credit score 呢啲係即係有3個機構咁樣啦，嗰、個信用報告啦。Important clause 呢度咧就係話我哋要記幾個嘅。第一個 acceleration clause 就話如果你嗰、個我哋 acceleration clause 咧就係話如果你係提早還錢嘅時候咧，佢咧係要即係 OK，when the lender call a loan 咁咯，即係嗱，首先我哋睇睇 prepayment 先。When a borrower paid the loan before the due date， 佢明明咧就係360個月之後先要俾嘅錢，點知佢咧就過咗60個月咧，即是5年啦，佢就俾啦。咁咧佢咧就叫 accelerate 咗啦。咁佢呢啲條款咧喺一個合同裏邊有逐個條款。銀行要罰你的。呢個咧，佢如果罰就叫 prepayment penalty， 如果唔罰就叫 or more。咁佢呢度咧係冇嘅，嗰本係可能有。頭先你而家講呢個咧就係叫 acceleration clause， 就即係提前俾咗。提前俾咗係啦。acceleration 係一個大嘅嘢嚟。提前俾咗係提前還清咗。提前還錢係啦。alienation clause 咧就即係話我有一條例，嗰條條例咧就話如果你 sell 間屋嘅時候唔該你還翻啲錢俾我。咁佢寫得好清楚。咁記住由 sell。我哋係由呢邊睇去嗰邊。Assumption clause 咧就係話我哋而家有一間銀行，佢咧係要接管咗你成個 loan。咁所以咧 ，when a buyer accept the responsibility of a loan， 即是新嘅 buyer 去 accept 咗嗰個成個 loan 嘅時候咧，咁 the seller has secondary responsibility， 個 seller 已經 out of the picture 啦。咁呢個咧就叫 assumption 啦 ，assume 咗佢啦。但係 assumption 咧，你記得而家咧，我哋要記住。因為你嘅 seller 已經收咗間屋，你仲有 secondary responsibility 啊？冇，唔係，係而家 seller sell 咗間屋，咁但係咧 assumption 通常我哋假設用一個銀行嚟做比喻會好啲，就係、個銀行 assume 咗你嗰、個屋主嗰個 loan， 咁所以咧屋主咧 out of the picture， 屋主唔需要還任何錢㗎。Assumption 咧，你記得咧係同 subject to 咧係相對嘅。咁咧 subject to 咧就即係話我唔係 100， 我而家係一個草根階層嚟嘅啫。我剔你個窿咧，我係只係還你嗰個窿嗰啲錢嘅啫。你如果喺出邊爭架車嘅錢咧，我係唔還嘅。你如果係爭間餐館爭啲貨錢，我係唔還嘅。所以咧呢個咧就係 subject to whatever 嗰個窿。amount， 但係 assumption 咧就係話 100% liable， 即係話你總言之你爭稅局好，爭邊度好，爭乜嘢都好，我包晒你，即係全部包晒啦。全部包晒，即係如果你買咗間屋，由佢嗰度買咗間屋過嚟，咁攞咗入佢3度車。其實唔會係啦，唔會係呢啲咧唔會，通常唔係咁樣講嘅，通常咧就係話嗰個 buyer but the seller has secondary。通常 assumption 咧係話好似頭先咁講啦，嗰、個銀行首先 assume 咗嗰個 foreclosure 嘅 buyer， 咁 foreclosure 嘅 buyer 因為佢有爭 mechanic lien 有爭咩有爭乜，咁完之後先去 sell， 就唔係話 regular sell 咁樣嘅。好啦，跟住除咗呢兩個之外咧，就係、是、prepayment penalty 同埋 or more 啦。咁我呢度咧亦都寫埋俾你啦，就係、是、有 prepayment penalty 嘅。即係如果你提早還錢，因為佢個窿咧，嗰個銀行咧計錯數啊嘛。你原本話30年嘅，咁你而家提早咗還，咁咧我哋叫 prepayment cost。如果嗰個係冇 prepayment penalty 嘅，我哋咧就叫 or clause。你可唔可以喺嗰度揾俾我啊？Linda。窿㗎，佢嗰份有按摩嘅啫，係啦，呢度有按摩嘅啫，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單都可以望一望呢個。Thomas Nook 啦。